月喺呢座城市令人最厭惡嘅月份，明明都未正式進入夏天，但空氣充斥住一種濕粒粒、令人絕望嘅氣息。而喺呢個睇唔入邊，你一早就唔記得自己。末日浩劫如果只是危言耸听，话题也不会延烧这么久。结果呢，日本研究团队居然在东京湾的下面发现多座的海底山脉，25年来多达8000次的地震都跟它有关吗？而未来更传出可能引爆东京首都圈7.0的强震，这恐怕就是引爆日本人惶惶不安的源头啊！喂，唔好影咯喎！嗱，我而家咧先出去一陣啦，咁麻煩你睇下期間點啦。好啊好啊，夜晚冇乜人嘅不過。唉，我哋呢啲就係做夜晚生意嘅。老細你就幾點翻嚟啊？半夜吧。唉，水族館嗰邊咧個鯨有病咗喎，只係得我可以睇。唉，煩死啦！喂，係咧，小姐啊，我哋收個工㗎咯喎。咁夜你一個人啊？係啊係啊，翻夜啊嘛。咁你有冇影到我啊？冇啊，點會影到你啫？刮緊海草嘛。哇，係喎，你買咩要買？有咩幫到你啊？我唔係嚟買嘢㗎，我係漏咗嘢喺呢度，我想揾你哋老細，想睇翻個閉路電視。老細出咗去啊？佢唔喺度。閉路電視啊？我哋呢度冇閉路電視㗎。唔換咩？翻呢度？唔換啊！同啲魚打交道幾開心㗎。係咧，你咧？同你差唔多啦。我可唔可以睇多一陣啊？可以，同你睇啊。咁我走先啦。哦，好，拜拜。係喎，你叫咩名啊 Clara。卡華。我唔係一星星啊，大佬，我係啲係咁上下啦，哇！你 feel 到末日嘛？嗱，在場有邊啲係相信有世界末日嘅？幾咁令我茅塞頓開啊！佢令我明白世界末日根本唔係一個恐怖嘅日子，佢根本係另一個，即係俾每一個人最大一個機會嚟到夢想成真。
做咩啊？我諗住同你傾緊偈先啊嘛。你想傾咩？咩都得啊。你幾大啊？正常人唔會呢個時候問人哋幾大吧？係咩？咁你有咩想講？我冇嘢想講啊。你有冇去過海洋公園啊？咩啊？海洋公園喎，離呢度好近㗎咋。佢嗰度有條好大嘅鯨魚。咁大鯨魚關我哋咩事啊？咪咁你就唔想知條鯨魚邊個海過嚟咩？佢點樣過嚟啊？佢嚟咗幾耐啊？我唔想知啊，亦都唔重要啊。咁我就係咁諗嘅。咁世界末日嚟到咯，個海嘯去到水族館嗰陣時，條鯨魚咪返到佢屋企咯。咁我哋點算啊？定係我哋就好似水族館入面嘅鯨魚咁樣？我唔想再傾呢個話題啊！你到底想點啫？我想了解你多啲啫。你想了解啲咩啊？我想知你叫咩名，你邊度返工，你中意啲乜嘢？呢啲事唔關你事吧？阿小姐，你後門入嚟。咁夜得你一個嘅？係啊，老細啱啱走咗。咁你啱啱影咩啊？冇，梗係冇啦。你買咩㗎？我唔買嘢嘅，我係唔見咗嘢，要揾你老細睇閉路電視。啱啊。所以成晚得你一個。係啊，翻嘢啊嘛。都幾無聊喎，你份工。唔係嘅，幾開心嘅。好似紅色咁啊，佢紅當當啊佢。所以你話呢個全部要咗我名㗎？係啊，佢大把朋友添。係喎，你做咩㗎？哦，我同人打交道嘅。唔知點解咧，阿成好似有一種巨大嘅衝動，佢覺得呢一條鯨鯊並唔係屬於呢度嘅，佢屬於某個地方嘅，佢應該返到自己屋企，佢應該返到屬於佢嘅地方，而唔係喺呢個細小空間前嘅鬼號。如果阿成喺度諗緊咧，如果真係有如果嘅話，佢希望佢係最後一個，佢希望佢哋係最後一